好啦，咁我就喺福岡咧翻咗嚟香港一段時間啦，咁啊終於抽到時間咧可以拍埋呢個買咗嗰啲化妝品嘅開箱片啦。因為我喺福岡嗰度咧就買咗 Kate 呢個系列咧佢係10月尾出嘅，咁就係呢一啲化妝品同一啲 concealer 啦，咁啊呢個粉底呢啲 concealer。咁咧我就買咗幾隻顏色，咁呢啲都係全部我自己想用嘅，因為佢 total 呢個咧係有好多隻色，有成差唔多8隻色啊，咁我就唔可以買晒全部翻嚟試啦。咁我都係買啲我自己真係想用嘅翻嚟試啦。咁就而家咧我個面咧就係淨係搽咗一個 base，咁啊係呢隻嘅 base 啦，跟住就其他乜都冇搽噶啦。咁就好搽咗個粉底先。咁咧佢係攞好少份量就得噶啦。咁其實呢個我自己之前都試過係搽，我而家就咁用手搽算啦。咁咧就佢個 cover 都幾好咯。之前我試過。咁香港啲天氣咧就因為比較可能濕少少啦，咁啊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話去到可能日本啊嗰啲乾燥啲咧，就有機會唔夠，因為我啲皮膚咧係超乾嘅，搽少一陣嘢咧就已經係感覺乾到爆同埋好掹掹緊㗎啦。咁如果啲皮膚唔係咁乾嗰啲，應該係 OK 嘅。咁同埋我覺得，如果用粉撲上咧，佢就薄啲咯；用手咧，佢就會厚身啲咯。咁啊，個遮瑕程度會好啲咯。咁啊，同我之前買呢個 Point and Jo 呢個嚟講咧，就佢而家 Kate 呢個咧係嗰個遮瑕程度係高啲咁多嘅。咁點解買佢咧？咁啊，其實本身我係想買 Suku 嘅，咁但係因為咧好睇咗好多人啲片咧，都話呢一個咧個性價比咧係差 Suku 少少嘅啫。咁呢個價錢係差好多。如果 Suku 嗰啲咧就差唔多要成幾多錢啊？差唔多圍起上嚟500蚊港紙度啊。咁但係呢個咧佢2000幾英，圍起上嚟咧係百零蚊港紙。咁我就梗係買咗個平嚟試下先啦。如果覺得真係唔係咁好嘅，先再買 Suku 咯。咁如果呢個性價比真係高啲嘅，咁啊梗係呢個抵好多啦。咁就係搽咗呢個粉底啦。咁啊黑眼圈就好黑啦。咁啊同埋有2條貓咪鬚啦。咁我就搽上手咧，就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就係買咗呢3隻色啦。一個係00色啦、粉紅色啦，同埋一個蝦肉色。咁我就係買咗呢3個色嘅，呢個係最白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攞嚟諗住搽淚溝位嗰度提亮啦。咁同埋咧就買咗一個係粉紅色嘅，咁就係諗住呢啲面珠位呢度都係pump up 啊提亮嗰啲。咁另外一個咧就蝦肉色嗰個咧就係遮黑眼圈噶啦。咁因為呢一啲咧係 liquid 咧，如果你直接我發覺搽上去咧就會你一印開咧好大劈㗎。咁我就會建議你攞工具或者印起隻手度，跟住咧就再攞啲掃咧印上去咧就會好啲咯。因為如果一搽上去咧，可以試俾大家睇。咁我試過嘅，佢係印得比較，你要搽好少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好大劈㗎，唔可以多咯。而家我咁樣咧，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多，要攞啲手印開佢。咁如果你個呢一隻咧，我覺得係你遮黑眼圈唔係太嚴重嚇，咁咧其實佢係 OK 嘅。我咧就都比較黑咧，佢都遮到，但係嗰個遮瑕能力咧，因為佢比較薄身啲，咁就唔係 cover 得太好嘅。其實就咁我就搽咗個橙色，咁佢係遮到嘅，不過咧就又唔會完全係遮晒咯，冇我買 MB 嗰個遮得咁犀利咯。跟住咧，如果我攞呢個淺色咧，係填翻淚溝嗰個咧，就要更加少啦。咁啊，所以就要我就唔建議
直接點上去啦，都係攞數，跟住之後印少少印開去。呢一啲細細支提亮遮瑕咧，佢好似係1600幾 yen 嘅。填咗呢度咧，個淚溝位咧係覺得淺色咗嘅。咁我啲貓咪鬚咧，其實我都會點少少落去。咁啊，都係提亮翻咧，等佢個控位冇咁覺咯。冇辦法，年紀大咗咧，鬆弛同埋有個色素喺度啊，呢度。咁就唯有係咁樣。咁另外粉紅色呢個咧，我就係面頰呢度咧，想鋪凹啲咧，就都會點少少。而家可能都多咗。咁啊，提亮呢個位咯。可以攞個噴，呢個攞嘅呢個印。咁佢唔太明顯嘅，佢係少少白咗啲咯。同埋咧，仲有個用處嘅呢個粉紅色。咁咧就係可以咧，如果你就係點喺呢啲位度，佢有少少比較粉紅色。咁你搽胭脂呢啲位咧，你搽咗咧，佢好似有啲層次咁咯。首先佢有個拼拼地喺個底度先咯，跟住你再上啲胭脂落去咧，佢就會有啲少少層次咁咯。但係就唔係好多嘅，少少嘅啫。咁如果你唔想咁煩咧，唔搽都得嘅，直接上胭脂。但我啲乾皮膚咧，就上粉質嘅嘢咧，唔可以上得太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現晒啲乾紋噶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嗱，白咗少少咯，每樣都係少少嘅啫。咁佢遮瑕度係唔係好高嘅，因為佢好水質嘅呢個。咁咧，我上高呢啲黑眼圈咧都可以搽少少咯，唔可以搽咁多。印上去咯，印完就咁啦。我粉底咧係買咗01色嘅，咁啊少少白，佢可以01同埋有一個02色咧都好接近嘅，咁我就揀咗01咯。02嗰就我驚會黃少少咯。同埋咧，佢呢一個新拉咧，我喺福岡嘅時候咧，佢唔係全部藥妝店都有㗎，佢係我喺嗰個折田神社站嗰度行落去有幾間藥妝店咧，比較大間啲，我唔記得咗個名係點讀 W 字頭嘅，咁咧嗰度先有。我跟住之後去咗天神啊嗰啲全部藥妝揾咧，佢都係。淨係得佢舊拉嗰啲嘅化妝品咯，咁佢新出呢條拉嗰啲咧，佢係我揾唔到喎，我就係喺嗰個折田神社站嗰度行落先揾到。不過而家我而家應該我出得片嚟咧，可能就我諗多啲藥妝店可以揾到啩，因為我去嘅時候係11月啊嘛，咁佢10月尾出啊嘛，咁可能嗰陣時就會難揾啲咯。而家我諗我出完片之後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跟住可以上翻少少碎粉定妝咯，咁上完碎粉個效果又會有啲唔同嘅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加翻少少眉啦，同撳低胭脂啦，跟住咧唇膏都冇搽，就咁咯。我純粹咧就係想分享翻買咗佢呢個新拉搽出嚟個效果啫。咁佢個 cover 係 OK 嘅，都真係都唔錯。不過雖然我未用過 Suku 啦，我可能有機會我都會再係會買 Suku 試嘅，但我要用一排先，因為太多粉底，我一個人係用唔晒咁多嘅。我呢個咧就唔係專業介紹化妝品嘅片啦，純粹就係我買咗啲新嘢翻嚟咧，就開箱分享俾大家睇下嘅啫。咁呢條開箱片咧就完啦，拜拜。